嗨，依家我又同老公食湯做早餐啦。生果餐啦頭先食晒嗰啲雪糕，同埋食咗啲榴蓮。依家到飲豬肚花魚湯，豬骨好甜㗎，尋晚煲嘅。我都係第一次用花魚同埋豬肚煲湯嘅，即係花條仔魚啦嗰啲。嗱，有生果，好多生果，呢就有榨汁。俾佢睇下花魚大條啊！係啲花魚啊，食剩嘅，尋晚買咗1斤花魚。食都食唔晒啊！嗱，仆街！一陣整熱再食。睇下生果餐啦，尼路草個臭西。嗰啲黑網同埋黑粉點解惹到我老公咁嬲咧？係因為佢哋乜都係抹黑我哋，即係去造謠去講嘅，係話我哋出街揾人扮粉絲同我哋影相，真係好過分咯！又話人哋一隻榴蓮咁靚，真係超靚又甜，又話人哋又爛又發黑。我尋日咧撞到幾個以前踩我哋嗰啲人啊！係啊，尋日哦又遇到呢排都遇到嗰啲衰人。一見嗰啲咁嘅人啊，爐火衝先啊！我啊，閃啊！見到我都閃開啫。哇！第二天嘅湯特別好飲，特別濃郁喎，特別好飲。豬肚嗰個喺網上踩我老婆嗰個啊，做人嗰個啊。嗰個咧，我對佢唔好嗰時候。嗰個肥佬非法師傅咧喺欣屯村，喺欣屯街市啊嘛。嗰陣時我咪請佢食蛋撻咯，你又對佢又好咯。我對佢幾好啊！我真係。尋日碰到佢啊，佢介紹染炒啊，佢知道屈我嘅，佢仲眼斜斜眼望望睇我啊！我都射咗兩眼嘅，我都唔出聲。佢身邊嗰個啊，真係又醜樣又矮喎，所以佢當時妒忌我老公咯，即係唔相信有咁靚女話咩，就話我係揾食嘅，話咩啊，話釣魚嘅咁，即係中傷我呢啲。我對佢咁好啊，真係。你話我幾有風度啊？所以佢尋日。佢老婆演話佢聽，見到我哋佢都望下我哋係咁，即係笑容笑去掩醜，掩佢嗰啲醜行惡行。我真係枉我成日幫襯佢，佢同我剪髮嘅，咁踩我老婆。我費事講佢聲啦。嗰陣時東張西望去採訪佢，買欣田村度，佢屈我嘛，話我釣魚啊嘛。估唔到佢人格咁嘅咧，真係。咁衰嘛！然後佢身邊嗰個嘢真係，哎呦，又咁肉酸又矮，樣又衰，唔怪得佢真係妒忌人哋嘅老婆靚啊！佢真係陰公，佢生個死人樣又睇得喎，但係佢嗰個嘢真係又老又醜。真係，哎呦，唔計得佢心理唔平衡啦，就係踩我哋啦，老公。我估唔到佢講啲咁嘅説話嘅，我估唔到㗎。仲有係咪啊？嗰日去到元朗，去買海鮮啦，過紅綠燈，啱啱落車過紅綠燈，又碰見嗰個房屋署嗰個死肥佬喎，嗰陣時嚟滾我哋嚟咩出境告信俾我哋嗰個嘢啦。嗰個嘢好似有病咁喎，好似行都行唔喐咁喎，好似好垂頭喪氣咁喎，唔知係咪俾房屋署炒咗啊？即係尋日碰見呢兩個衰人咯。係啊。早兩日又碰見你嗰啲，你講咧？乜衰啊！第二個人哋話我第二仔根本就唔係，佢哋我都唔睬我，叫我你換咗鎖啊！我想攞翻嗰啲天冷衫啊！邊嗌佢邊走啊！係啊！今日早幾日又見到佢個老婆啊上車啊，我落車等佢噶啦啊！點知佢喬裝打扮落車咧睇佢唔到。咩嗰句詞點講？咩脫禪換學？唉，禪即係退學啊！
唉，總之就係咁樣。係啦，總金蟬退殼，唔係係啊。金蟬退殼。總之就我係等佢㗎啦，換我落咗樓咗先。頭髮啦，係啦，就初初係炸起嘅，係啦後尾佢知道你會喺度守住等佢落車嘅，佢就佢上披肩散髮遮住自己塊面啦咁咯，佢跟住人就走可咗就能流走佢上咗。佢上二樓嘅喺巴士，係啊我兩個婆喺樓下嘅。嗯，咁我講我老婆咧，早上嗰兩日你碰見你嗰個所謂話係生過佢啊，係大兒仔啊，叫住佢又係咁走喎，咁走越叫佢越走啊，真係好身有屎啊！真係好黐線。鎖實你啲嘢，你主要係想問佢攞翻房間啲物品啫，個個死人係丁搬翻房間啲嘢咯。嗰個死丁文西話我揸信箱鎖匙，嗰日阿公將一齊同我上去就幾個人上去開門，開極條條都冇啊，換咗鎖，把鎖都唔係咁嘅方向㗎。又係屈你啦。係啦，嗰把鎖就上下咁啊，嗰個鎖匙眼個窿，佢換咗鎖打橫嘅。佢撲佢啫，丁米西，街香網你台，老母個臭西！成日話我哋屈多啲啊經過欣田村個方向，我哋係行出去搭車去街啊，碰你個臭西。又成日屈我哋去嗰度揾魚仔，魚仔就都唔係嗰喺度我哋呢度，知唔知啊？對面嘅啫，嗰座就嗰就係嗰係住喺我哋青田村嘅，唔係欣田村，聽到未？有個話臭你知啊？街，冇咁多嘢講咁多嘢，賺家產，丁米西，你老母個臭西，屈多啲啦！一早都佢人哋都東張都講咗係住喺佢兒仔係住喺青田噶嘛，又做咩扯到人哋欣田咧？咩？總之嗱，係我哋日日行到嗰度出去揾魚仔喎，倒水喎。我哋行路出去當散下步，我哋行出去搭車。搭車啫嘛。啊！撲佢臭街，冇嘢講啦嘛你。咁黐黐啊！線。你老母個臭西，丁偉西，你得罪人多啊你啊！你遲早都收皮啊！好過分啊！佢日日話我收皮嘛，係佢收皮啊日日交係我哋嘛。咪咧，我哋行一仗睇一仗，係我從來冇驚過你㗎。我哋收咗皮，你好安樂咩？你啲錢使得好耐咩？醫病你唔夠啊！你睇我中氣啊！丁偉西，又利用佢抹你老母個黑去臭西誹謗我去賺錢，抹黑我哋兩公婆去係啊誹謗我哋兩公婆去賺錢，佢都越猖狂越猖狂嘅。佢而家話我瘦啊，乜嘢？佢第日佢估幾百萬咪未夠佢啲病咯。我減緊肥啫，我唔食肥嘢啫。而家你唔知做乜嘢，我老婆煲幾多啲湯都唔落咁肥嘢煲我飲㗎。我減緊肥啊，老人家肥咧就冇咁好㗎，減緊肥啊！啊，就算轉下身又快脆㗎，出有手冇食過呢啲魚仔啊？呢啲魚仔好經濟㗎噃，睇嚟你哋都係食尾嘅咧。 90幾蚊一斤㗎，96蚊斤㗎。我呢啲係煲湯啊，同豬頭同係啦豬脊骨啊，有乜丁偉西講多啲啦，踩多啲人又啦，甜。得罪多啲人啦。而家唔係淨係我揾緊你嘅，好多你嗰啲仇家揾緊你㗎，呃人啲錢。而家呃緊佢嗰啲咩啦？呃緊啲課金啦，集都係誹謗我，抹黑我。呃課以後金啦，同佢計有一排好計。呃緊課金咯嘅，係嗰啲咁蠢咪呃到嘅佢嗰啫，啲冇腦嘅黑粉有佢啦，有佢呃啊。俾呃到嘅啫，以為佢好偉大攞我哋一張照片又係講啊！一集，又係呃人哋課金，作出啲嘢講，佢冇一句係正經講啱嘅嘢嘅噃。完全係扭曲啊，係造謠啊，係講嘅噃。咪啊，咁黐線啊，咁卑鄙，無恥下流全家。係啊！佢捽興咗我㗎啦，佢唔係咁咩㗎佢啊！係咁先，粉絲寶寶，大家食早餐未啊？係咁先，拜拜。